喂，輝哥，立哥好，好耐冇同你做節目啊。係啊，啊，撞啱我哋大家有時星期四又唔係得啊，啊，喂，今日撞啱一齊，撞啱仲係特朗普公布個關稅細節，係啦，仲有冇朋友啊佢？有啲10%嗰啲咪朋友啦，咩英國啊、誒，澳洲啊，聽佢支笛嗰啲就朋友，澳洲咁都就澳洲都出聲話你咁樣搞關稅唔係朋友所為喎，真係。但係10%就其實就都冇對澳洲冇乜影響都好咯。俾面㗎啦，咁真係。係啊，好俾面嘅，同埋佢都即係嗱，佢都留翻隻腳㗎啦。佢琴晚公布嗰一紮關稅啦，中國啊30幾啦，嗯，咁咧就冇將墨西哥、加拿大擺落佢嗰個表度嘅。佢好似話符合咩美墨加協議嗰一啲咧就豁免啊。係啦，啊，係啦，咁即係話佢嗰啲咩芬太尼啊、移民啊嗰啲，如果係 OK 嘅，就大約係12%。咁即係話佢都好精嘅，因為墨西哥、加拿大對於美國，因為佢琴晚又捉咗個造車嗰啲工人出嚟嗯咁，你成個汽車工業有好多工序咧，都喺墨西哥，然後你 final 你先至上去美國裝嵌噶嘛。嗯，如果你收得多關稅，咁你又幫唔到啲美國車啦。咁而家即係首當其衝就梗係歐洲啦，歐洲20%，我哋中國30幾，嗯，就一眾即係東南亞嗰扎東盟國家就慘啲，因係。為即係自從疫情之後咧，中國咧有好多廠咧都搬緊啲落冇錯。去東盟國家，咁而家嗰啲全部都40%樓上咧，嗯。咁咧對於搬咗落去嗰啲廠家真係辛苦嘅。即係今次係真係你見佢係刻意去圍堵你中國嘅喎。係啊，咁唯一中國咧就呢一次咧，我哋頭先咪前咧有討論過啦，嗯，中國就冇乜同佢傾啲即係呢啲貿易啊、係。關稅啊嗰個問題，咁睇下真係即係行點樣行啦，會唔會就好似琴日嗱美金都跌啦，咁人民幣又跌喎。係。即係呢一次咧，就人民幣就冇跟埋其他啲貨幣升上去嗯。喎，會唔會即係中國利用貶值嚟抵消佢個關稅咧？嗱，你即係你睇今日個匯市咧，其實都幾過癮嘅。歐嗯，羅英鎊咧就升得幾犀利嘅。咁係yen 咧都係升就嘅。升嘅啊，係啦，人民幣咧就跌嘅。係啦，隻加紙咧就好哇，加穩指係升定嘅。得勁，喂，即係算做靚㗎咯，加指升係啊，到142即係幾啊，真係好耐冇嗰個見啊呢啲。加字咧都仲係1.42幾嘅。啊，咁學阿輝哥頭先所講，即係特朗普雖然你話今次一棍打晒所有人，咁但係都仲係有少少親疏之分嘅。係啊，咁10%嗰啲叫做輕強啲啦。嚇咁同埋好明顯咧就針對中國啦。咁輝哥頭先講到話中國今次好似冇商務部啲人過去同佢傾偈喎。真係唔知係咪真係好有底氣咧？今次中美係完全未有傾過喎。私底冇傾過啊，即係下你話私底下有冇傾啊？唔知啦，但係起碼台面上面就冇傾過喎，比較奇怪。可能真係要等到係咪6月啊？即係習近平同埋呢個特朗普會面開生日會先至傾嘅，真係唔知。咁嗯，但係即係咁都好嘅，咁唯有就你出口唔得嘅，你咪內卷咯，即係靠呢個內需消費刺激翻國內嘅經濟啦。咁人民幣低落嚟，我睇佢又7.35又唔會穿嘅哦，嚇。大位啊呢咁個。係啦，咁之前佢行到去7.2毫幾，咁即係來來去去都係啲1毫子上落嗯。啫。咁即係其實貶值可以抵消到嗰啲部分關稅，我覺得中國貶值就可以嘅喎，唔使太擔心喎。嗱，即係我自己係咁諗嘅。如果佢嗯，今次真係諗住同佢企硬即係大家角力嘅話咧，我就傾向於佢應該俾佢跌一陣嘅。係嗱，因為特朗普講同日本即係講明日本同埋中國即係認為佢哋啲匯率唔應該再跌㗎嘛。屌，係啦，咁如果我都唔諗住同你傾嘅，屌我咪跌一陣睇睇先咯。係啦，有乜冇錯啊。所謂啫？啊，
即係其實日本係真係慘㗎，你又要嚟緊，可能仲要加息，咁你而家個市場就開始講緊美國，即係如果佢搞完呢單即係關稅嗰個經濟真係通脹又上，經濟又停，滯脹咧可能美國都會減到息㗎喎，美國減息，日本加息，嗰個 yen 咧始終都係挨向強，不過即係呢啲位置買咧就買唔落手，買唔落手。呢個位就爭啲啦，咁但係好老實講，即係依家你去翻150啲位都要買㗎啦，係啊，啱啊，接近150嗰啲位，你先至買 yen 啦，落翻去呢啲位置，咁你又可能計數，咪等佢炒下上落先咯。你冇辦法，日本仔啊，始終都要聽大佬支笛嘅，咁啊話到明俾你匯率貶值㗎啦，咁加埋你又要加息，咁所以個日 yen 咧，即係你問我咧，我啊覺得佢有機會慢慢會去翻啲140附近咯，咁啊睇下有冇機會接近翻150。其實早輪去翻啲151半啊嗰啲位咧，其實係好好買 yen 嘅，大家等下啦，睇下佢會唔會縮一下落去，俾你哋買到啦。同埋仲有樣嘢喎，即係依家周圍都喺度之前其實都一路講啦，就話日本可能6月份啊，可能會有啲重大嘅自然災害啊嘛。通常出現咗呢啲咁嘅情況咧，都會有啲錢走翻入去嘅喎。到時咧就可能又將個 yen 突然之間即係咁當然啦，大家都唔希望即係世界出現呢啲咁嘅情況啦。因為即係人命死傷都係大家唔想見到嘅。咁但係如果真係出現啲咁樣嘅狀況咧，個日 yen 唔排除到時可能會有一波突然之間拉升得緊要嘅。因為今次日本政府好似幾重視嘅。唔係因為你見到成個亞洲咧，嗰個亞洲板塊，你早個幾禮拜就呢個緬甸啊咁啊一路震，咁跟住其實琴日日本都有啲地震嘅，咁跟住我哋國內又有，你見到成個亞洲都耐唔中又震一下，同埋嗰個震幅都好大。琴日日本嗰個都六點幾級嘅，咁即係話即係有備無患啦。咁我哋即係可能即係喺啲關鍵時刻，咪忍住唔好飛去日本住先咯。大家即係做下風險管理先。係啊，即係如果係去可能4月底之前去埋就穩陣啲。係啊，睇埋啲轉櫻花，又到紅葉先至去啦。中間暑假就唔好過住啦。即係講開東南亞地震，即係題外話，嗰個泰國嗰棟樓都幾麻煩啊。係啊，即係唔係咁啊？唯一聽佢解釋就係話，因為佢起咗個架，未起個廊，咁你冇咗個外圍保護咧，可能會篩斷。不過咧，即係呢一兩日啲新聞又話你圖則又冇啊，咩都冇啊，啲公司入邊係人去樓空啊，咁呢樣嘢就即係好難解釋咯。最擔心就係佢係好似係有其他高樓咧都冇事，係唯一咁啱係呢一次佢哋中泰合資起嘅大廈就有事，咁就即係要檢討下嘅，即係豆腐渣唔好輸出境即係國際形象大佬真係係啊，即係而家真係要即係泰國嗰方面都好重視嘅，因為要查落去嘅。因為最麻煩咧，即係政府之間咧可能都容易處理，但係你係社會上邊一般人嘅睇法咧，你係幾影響嘅。係啊，即係幾影響啲老百姓對當地華人啊，你去旅遊啊，即係呢件事確實係要處理好。係啊，因為你見到啦，佢係地震，咁有3棟大廈，佢之間穿梭嘅有條橋咧，係出現咗，咁但係整體成座大廈嘅結構係冇問題啊嘛。即係地震呢啲大家都唔想，你咁遠地震傳到去曼谷，你都冧嘅，咁其實係真係要了解下成個狀況咯。同埋即係呢輪係好多呢啲咁嘅消息嘅，跟住小米又炒車啊，各樣嘢，咁大家就即係對於即係之前你可能要做一啲成績出嚟、業績出嚟，咁但係安全咧係永遠都係將佢擺喺最前嘅，因為當人多用啊各樣嘢，咁你安全嗰樣嘢咧係一定要重視，千祈唔好又係因為我零知
0至200公尺要200幾米係可能係幾秒鐘，即係你呢啲技術係有啦，咁但係你安全咧，你都要着重嘅。嗱，今次小米咧，即係多多少少係有啲人喺度帶節奏嘅嚇，咁啊，係你都要真係等成件事調查清楚出嚟之後，咁啊，即係頭先咪前我都同阿輝哥喺度講緊，即係如果你話睇個小米嘅股價咧，我又覺得你挨翻住去呢40蚊咧，你挨翻住40蚊，即係最好其實就喺37、8嘅，咁但係就我唔知會唔會去到啊，但係你話挨住40蚊咧，我覺得都可以開始諗去買翻少少嘅。啱，即係因為其實佢從小家電去到發展到一個汽車咁，即係其實咧呢間公司嘅企業咧，即係個董事長咧，其實真係有啲心去做好每一件事嘅，所以大家俾啲時間俾啲空間佢哋改進啦。係嗱，咁啊，所以即係整體睇落嚟咧，匯市嚟講咧，我自己都覺得個美金唔排除有機會跌多少少。咁聽晚有個飛龍啦，係嗱，如果聽晚個飛龍曳咧，就更多個即係多一個藉口踩佢落去嘅。係啊，咁你咁啊啱啦，減息啊，咁啊個美金啊再落多一陣，咁亦都可能啱啊特朗普心水嘅。佢又擺到明啦，想減息，想個美金弱些少。係啊，同埋因為佢之前佢政府裁員啊、肥雞餐啊，我相信嚟到3月咧，可能真係反映落去個勞工市場度㗎啦。咁啊啱晒佢配合佢嗰個關稅，咁一次過等聯儲局有個空間，大家度下佢5月係咪應該開始可以減到息咧？如果5月減到息，往後嗰個經濟又真係唔係好得嘅，聯儲今年可能減多過2次都唔出奇㗎。嗱，阿輝哥，你有冇覺得特朗普即係你睇佢即係上咗台呢幾個月啦，似乎佢都係做緊啲開源節流嘅嘢喎，似乎係想解決嗰個太過沉重嘅呢個債務問題喎。係啦，咁其實係應該要嘅。咁你一路不斷咁發債，即係佢而家嘅狀況，你就係你俾1年息咧，即係講真咧，即係還釘都還唔起㗎啦。即係如果個市場對於美債嘅信心失咗嘅，咁你將來可能會即係做咗個好大嘅震盪啊。所以即係佢真係要諗清諗楚。嗱，佢關稅又可嚟攞嚟補貼下佢個美國嗰個債務啦。咁如果你裁員啊各樣嘢都係截咗流先，然後睇下佢點樣去開源啦。OK 嗱，咁啊，即係如果你話講非美貨幣錢，我哋講咗啦，日 yen 我哋基本上都睇升嘅。咁啊，歐羅咧就係因為德國佢嗰個財政政策方向轉變咗咁咧就1.07，我自己覺得個支持位幾大嘅。個英鎊啊，今日都做得唔錯，去到差唔多1.31，接近1.31。其實就係因為佢嗰個關稅咧，個力度相對上對佢就比較低。咁但係佢嘅問題其實本身唔少嘅。舊年加稅，今年就減福利開支，其實佢都係做一啲開源節流嘅嘢即係舊年加稅今年就要減啲福利開支，同樣都係要開源節流咁睇睇點樣啦。咁整體個美金唔排除有機會向翻100嗰方面走先啦咁到隻金咯，阿輝哥，哇！隻金升到咩位啊？要唔停嘅？嗱，佢如果你第一季咧，即係連埋啲今日咧，升咗500幾蚊金，真係夠噶啦，我覺得。不過咧嗱，之前有好多不明朗啊、地緣政治啊，其實慢慢咧都解開晒啲謎團噶啦。個金行到嚟呢個位置，即係我就食花生啦，即係我就唔建議買嘅。你話佢衝上去接近3200咧，你就可能即係做少少淡倉啊，擺 stop 啦。因為我自己覺得個金，你行到呢啲位置，你再上嘅空間咧，你真係唔多。我俾晒你今年3300喎，你都係150蚊金喺後邊行3季喎，咁我又覺得你係最好就調整落去，衝翻穿落去3100先啦。即係而家呢個位置我就唔敢買唔敢買，沽我都未敢，接近
3200咧，我就夠膽估啊個金，即係我自己就唔睇好個金嘅，我覺得第二季個金應該要調整。嗱，之前咧就好多就係擔心個關稅會係包括埋黃金啦，咁所以就係啦，好多啲冇啊，金咧但係就輸入去由英美國國嗰邊、歐洲嗰邊嗰方面咧就走入去美國嘅。咁但係咧今日出咗嚟啦，即係黃金咧就唔關事嘅。咁但係個金咧都仍然一路趌上去，但係去到啲3160呢啲位咧就開始就有少少調整。我嘅心態其實同阿輝哥都差唔多嘅，呢個位你叫我又去買，我就真係唔夠膽啦。咁早幾日睇到就話即係中國就話放寬啲保險公司可以係增持呢個黃金嘅資產啊嘛。咁我喺度諗，哇！呢個位你叫人買，會唔會摸頂啊？係咯，真係好大機會摸頂，好大機會摸頂。即係我自己總係覺得佢唔跌翻100幾十蚊金咧，個金你今年都好難上㗎啦。因為真係要唞唞氣嘅，因為唔係因為之前係太多不確定性啊嘛。咁你而家啲不確定性都過晒啦，你啲地緣政治亦都唔係太過緊張咧。我覺得個金係應該慢慢落翻啦，最好就急啦。你急就容易啲，你要落得慢咧，大家可能好容易去到某啲位忍唔住一買咧，佢就每日夾你少少咁樣線落去，咁啊唔好啦。不過頭先阿輝哥話睇下有冇機會去翻3100，我就希望去翻3000甚至2950嘅3000蚊3100我都唔敢買字啊。係啊，唔係呢啲位你逢高沽着數啲，逢高沽着數啲，唔好心急買啊。冇貨咧，我又唔敢叫人沽空嘅，因為你升市摸頂啊嘛。即係如果你話喂櫃桶仲有啲金嘅咧我覺得即係都可以褪翻俾佢，都可以褪翻俾佢先啦係啊，因為你有留意下個銀咧，其實個銀咧即係掉咗頭噶咯喎。即係佢跟上跟下唔跟啦。第一，即係你避下險，冇人攞銀避險噶嘛。你反而嗰個貿易壁壘大咗，咁啲銀可能需求可能會落噶啦。變咗個金你都仲係頂得到咧。今朝早翻嚟咧，即係第一浸咧個期銀已經沽咗一浸啦。咁你而家你個銀沽翻落嚟33個幾咧，其實就唔好以為個金仲有個銀，咪走埋兜個銀啊！即係寧願食花生。即係高位你沽唔怕嘅，接近34蚊你就懟佢啦個銀，呢啲位置唔好兜，唔好撈底啊！嗱個銀咧就始終佢都仲有舊年10月個頂未破，35蚊破唔到，咁所以咧你要擺止損咧就即係叫做容易睇啲嘅。所以阿輝哥話：喂，如果銀咧，如果你34個幾，你沽咗你擺35蚊，你都識得擺啊嘛。個金你真係唔知擺個咩，冇㗎，真係唔知佢喺邊，你都唔知擺個咩止損咁同埋確實個銀係真係呢幾日咧，佢係自己跟唔到個金啦，自己行翻落嚟先。咁所以會唔會係有一啲先兆咧都要聽阿輝哥講，留意一下啦。啲油又點樣啊？啲油衝過上去72蚊，過唔到。咁72蚊咧就係佢呢個區間頂啊！即係而家炒5蚊油上落，67到72。咁琴晚特朗普出完關稅咁燉咗落嚟。燉翻落嚟咧，我覺得你接近68個8到69個3、4嗰啲都買得嘅。個銀咧就未咁快掟落去。咁但係上邊咧。又好似72蚊就頂住咗㗎啦。咁你又早咧嚟緊咧呢個禮拜咧又好似又話開會啦。72蚊油係貴嘅，68、9蚊咧我又覺得係值得吸納咯。所以唔使太擔心，唔使太擔心。個油高位又過唔到72，低位就未必穿67。63、65好似好大位喎，好大。係啊，下邊佢幾次掟咗落去咧，都掟唔穿咧，就俾佢買翻上嚟啦。咁啊最簡單，你沽穿67咪睇住65啦，65沽穿你先至會跌嘅。65唔沽穿咧，可能又喺嗰啲位整固完一浸咧，佢又買翻上去㗎啦。幾年嘅低位都係喺63、65嗰頭喎，即係呢個都可以留意下。
佢都仲係頂得住嘅，嗯。仲係頂得住。好嗱，咁啊，即係都要留意住嗰啲美國嘅貿易對手啲咩反應啦。咁啊，另外係啊，聽晚就有個飛龍，咁啊，但係聽日啊，我哋啊清明假期啊，休息一天，係啦，咁啊，睇下港股係咪有運行啦。嗱，如果係今晚美股反彈，聽晚又炒減息嘅個美股再彈，咁我哋星期一翻嚟咧就可能好翻啲啦。咁啊，及住下晝睇下買唔買到隻平小米啦。好，咁啊，下次再同大家傾過，唔該晒，輝哥，OK，好，好，拜拜拜。拜。